What's up？大家好，我係川宇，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呢個黑17嘅水中用關卡嘅一個低配置打法啦。咁我哋嚟睇一睇我哋隊伍，我哋總共係用咗差唔多3至4部係需要升滿 level 嘅機體嘅，咁攞嚟做一個攻擊手啦。咁第一個位呢，就係呢個 GNX，如果大家抽到 GNX 嘅話呢，就唔需要將佢突滿嘅，只要將佢嘅技能呢個 GN 虎舞就將佢升到 level 5啦，咁啊有6000 power 呢。就基本上已經夠打呢一個關卡裏邊嘅大部分機體㗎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配翻一個格鬥力高嘅駕駛員啦。跟住第二、第三個位呢，就係一個升滿咗嘅 SR 機體啦。咁其實用翻一個深淵高達都冇乜所謂啦，因為大家喺呢個 Seed Destiny 卡裏邊都可以捉到嘅。咁相信大家要突滿都唔係好困難。咁最尾呢兩個位就係一個冇升過嘅呢啲深淵高達啦，都係純粹一捉翻嚟就有50級咁啊，唔需要去浪費資源去升佢。咁我哋就可以配搭翻任意嘅駕駛員就得㗎啦。咁其實用翻啲 SSR 嘅駕駛員都係冇乜問題嘅，一定係夠打嘅。但係呢，我呢度就用翻 UR 嘅駕駛員啦，攞嚟係為咗唔好同佢搏命中啦。跟住隊伍2，咁我哋就有呢個上布羅啦。咁啊，呢個就唔需要有任何嘅突破嘅。咁當然，如果大家冇 UC 艦嘅話，你將呢個上布羅特1咧都係非常之夠打噶啦。甚至乎你有啲 UR 嘅駕駛員你擺上邊咧，就唔需要咁多嘅資源。跟住第二部機就係呢一個突滿升滿咗嘅 UC 嘅呢一部水機啦。跟住其餘嘅咧就求其塞一啲盾機落去就得噶啦。咁啊，冇乜所謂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開始我哋嘅關卡。今次新州永恆之路其實都見到官方係有擺好多心機落去嘅，咁因為好多嘅戰役都有啲特別嘅打法啦，同埋一啲特別嘅策略啦，咁而呢一關亦都係同樣地非常之有趣。咁我哋見到呢就會有好多嘅機體喺岸上面啦，大部分都係啲比較薄血嘅機體啦。然之後就會見到一敵人有隻上布羅，咁啊呢隻係細 boss 啦，跟住同埋佢嘅其他一啲手下喺呢個位置。咁我哋所有水中用嘅機體呢，首先就喺岸上邊嘅。咁我哋第一時間呢，你331衝殺水游水先至講嘢，因為水中呢就有一個減傷50% 嘅呢個機制入邊嘅。咁同人哋啦，上邊有2隻霸蘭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隻上布羅呢，第一時間就下嚟呢一個位呢，擊殺咗左邊嘅兵之後，就嚟開下地圖炮。咁啊，等佢就留喺岸上邊去打上邊嗰2隻嘅霸蘭嘅。OK，咁其他機體首先就開隻升滿咗嘅呢個禁奪高達啦。咁啊，同隻上布羅一齊去擊破呢一部嘅盾機。OK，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開技能啦，打一打對面嘅上布羅。只要唔係靠近到喺最近嘅位置呢，就一定係會受到一個比較細嘅傷害嘅。OK，咁啊開翻真傷，咁啊記住唔好貼住去打佢就 OK。好啦，跟住最尾就係呢一部嘅升滿咗嘅機體啦，咁同人哋繼續向水裏邊衝。衝到嚟呢度，我諗可以打打下邊嘅機體，就做一個削血啦。然之後，我哋呢啲冇升過嘅深淵高達就嚟清一清兵，打唔中就下一 round 繼續打。我當你呢個位冇呢個3代嘅機師啦，咁所以就將佢代機。OK， 全部人往水裏邊衝。咁頭先其實可以打8部上布羅，但係就因為其實呢一個關卡唔係 expert 關卡，所以其實大家就唔需要跟得太足。總之就大致上跟翻呢一個嘅戰略就冇乜問題㗎啦。OK，咁呢一個位就打一打左邊嘅呢部機啦。
OK，咁跟住落嚟，我哋嘅盾機咧就可以開翻一啲，譬如話加命中啊等等嘅呢啲技能啦，咁去打下左邊嘅機體啦，跟住同樣地打唔打爆都冇乜所謂，總之就企喺我哋嘅上布羅嘅下方呢個位置。好啦，嚟到敵人回合，對面嘅拜亞蘭就會打我哋嘅上布羅啦。咁呢個位置攞隻薄皮嘅嚟擋一擋，咁係會被擊殺嘅。咁我哋被擊殺之後，對面係有得 step 啦，step 咧我哋就可以繼續去擊破佢啦。OK，咁呢個位同樣地。如果頭先佢係有擊殺到我哋嘅話，我哋係可以再次係打一槍，跟住佢就會被擊殺。然之後下邊呢度大家可以反擊嘅都係採用翻反擊嘅呢啲嘅行動啦。咁啊，最尾係擊殺對面隻上布羅嘅。好啦，嚟到第二回合，咁就會有好多一啲敵方嘅增援啦。咁我哋重點咧就係要打爆部重高達得噶啦，其他咧都係一啲比較薄血嘅機體啦，而且佢哋所有嘅武裝咧都係呢一個雷射嘅武裝嚟嘅，咁所以喺水裏邊咧就唔需要驚佢哋。首先就我哋就攞隻 GNX 啦，始終佢哋係我哋嘅重點嘅攻擊機體啦。咁啊，擊破對面殘血嘅嗰兩部嘅盾機先。OK，咁擊破完之後咧，我哋都係記住翻邊兩部機係我哋升過嘅機體啦。打部血火機啦，然之後咧嚟打一打部重高達嘅。無論點都好，總之最好係擊殺到部重高達啦。然之後一啲無聲嘅機體都可以嚟幫一幫手啦。OK，咁呢度回一回 EN， 跟住我哋嚟攞一部深淵高達就加埋一齊去擊殺上面呢部嘅拜亞蘭啦。跟住呢個位置，我哋同樣係需要用一個援防去打爆對面隻拜亞蘭嘅。咁啊，首先就上布羅可以過嚟呢度 step 一下，然之後就再打。咁我哋咧其他嘅盾機就匿翻埋喺隻上布羅後邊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喺下邊呢個位置，係啦，又係打翻對面嘅呢啲機體啦。跟住落嚟都係一啲反擊啦，冇乜特別嘅。OK，咁呢個位唔夠 EN，咁就等下一個回合再打咯。你會見到敵人嘅攻擊其實打落去都係唔痛嘅，因為呢個始終只係一個 hard 嘅模式。
OK，跟住最尾我哋嚟收下尾啊！首先上布羅而家有翻 EN 啦，應該夠打爆隻拜仁嘅。跟住就唔需要落去噶啦。我哋下方有大量嘅輸出。OK，跟住都係 step 完。開翻自動，等佢收尾就 OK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影片咧就告一段落啦。如果大家仲中意呢一類型嘅影片嘅話，不妨可以喺影片下邊留個言或者俾個 like 我。如果大家仲想知道更加多永恆嘅攻略嘅話，可以訂閱我嘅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